喺我眼前呢個 Epiphone 盒入邊裝嘅咧就係一支好吸引嘅 SG， 有一位藝術家畫嘅 graphic 圖案，咁啊呢度有佢簽名，咁仲有啲咩特別咧？咁以前彈 SG 咧即係講 Gibson 嗰啲添啦嚇，就有一樣好煩嘅就係走音問題，咁啊呢支咧有個 lock 嘅，咁啊我就咁打開試下，佢個走音嘅幅度咧比傳統啲 SG 即係改善咗好多啊！第二咧佢另外一個特點咧就係佢嗰個傳統嘅一個波零一個通咧就有個掹高撳低 speed coil， 嗰個聲更加清脆，可以有升高 coil 嘅感覺咁啊非常之方便，加埋有6個聲。咁啊第三啦 SG 咧，即係有咩好處咧？佢好薄身嘅，你彈高把位咧就唔似傳統 Les Paul呢彈緊呢個位嘅時候都幾頭痕啊！咁另外咧佢係特別薄身嘅。咁呢支 SG 仲有個特點你呢啲 Ibanez 啦闊啲㗎，即係 Fender 都闊啲㗎。佢呢個薄身嘅，但係聲一啲都唔薄嘅。仲有咧咩 SG 有個特點嘅，佢個頭咧成個墜落嚟嘅。咁呢一支又啱啱好咧，個頭身比咧就唔會成個墜落嚟。普通吉他帶咧孭都好舒服嘅。咁有貨喺度，有興趣可以嚟睇睇，多謝晒。